我哋每日咧都會補充220幾、2369我哋嘅嗰個軟骨素。入邊咧，我哋除咗我哋嘅軟骨素咧，仲有氨糖同埋鈣同埋維 D。我哋食咗呢個咧就唔使食鈣片噶啦，你聽唔聽到？嗱，我而家我哋食2次，每次食3粒。7月份，你聽我講，我哋7月份咧就會升價。7月份就會升價，點解？因為佢嗰個原料已經升咗價啦。我可以俾你哋睇個原料升價㗎，呢個氨糖嚇，你唔好等到時候又問我。咁我而家仲有幾多份庫存？我有庫存嘅，我而家暫時攞得出53單庫存出嚟。因為線下已經係擺好晒㗎啦，呢50幾單，我一樣係按翻149蚊9毫子，幾多盒？4盒可以食幾多個月？呢個一盒嘅話可以食16日左右，4盒嘅話可以大概咧就係食2個零月。嗱，2個零月，4盒可以食2個半月左右，啃唔到，好好入口㗎，我同你講，好好入口㗎。嗱，我攞俾你睇睇。你生完小朋友一定要食5盒㗎，唔好意思，你可以走去藥材鋪睇睇幾多錢一盒㗎嚇？幾錢？佢嗰度嘅話咧係做到係298，跟住咧係只有2瓶嘅活動嘅時候。298蚊2瓶，我係打咗個折㗎，打咗5折，然之後再送多2盒㗎，我同你講。唔係同你講笑㗎，你可以問下人㗎。你屋企有老人家，你食開嘅你就知嘅。你食7日，如果你有口，你隻腳、你啲手腳幾乎係有改善嘅，冇改善嘅你睇翻佢。佢國產，但係你可以放心，因為我哋呢一間廠嘅老細咧，佢係點樣咧？佢移民咗去澳洲，但係咧佢呢間廠已經有30年嘅歷史㗎啦。嘅研究生畢業生嚟。冇錯，剩翻幾多份啊？梁仔，你幫我睇睇喎，因為佢數量唔多㗎喎。佢剩翻40幾份。46。剩翻46份，我賣完咧都差唔多㗎啦。我唔係同你講笑，你懂嘅，你上下樓走路、街拜行嘅，你食佢。你食鳩柒佢，然之後幾多？仲話俾我知後咧，走路氣渴嘅，你要量係咩意思啊，常姐？朝頭早3粒，晚上3粒，你食7日。如果你嘅腰間椎盤有問題嘅，你連續食2瓶，報數有人扣咗啦，梁仔。剩翻44，跟住剩翻44份。而且同埋咧，仲有我哋平時咧，我哋即係呢個我哋平時從來未試過有鈣片，大家都知道嘅，鈣片從來唔會話俾你聽有體感。剩翻43份，唔係㗎，阿維你按1日3粒，唔係1次3粒，1日2次。有人食過嘅，你都可以連上嚟㗎啦。我唔係同你講笑嚇。剩翻幾多份報數？如實報數。35，剩翻35。剩翻35份，真係得35份㗎咋？你4000幾個人，你懂嘅你就試。鈣片冇人可以同你講話要有體感先至可以叫你留低嘅。我哋呢個係俾你試7日，如果你冇體感嘅，你都可以退翻佢。嗱，開開心心，你有冇食過？開開心心。我依家都食緊。嗱，你覺得佢好唔好？個口感好唔好？你感覺好唔好？個口感好好。嗱，佢吞咧，佢好容易吞嘅。我話俾你知，因為我質量好。咩咬碎？唔使咬碎嘅，你直接吞就得噶啦，開開心心。而且你睇清楚未？我哋連個樽都係同藥房嘅樽一模一樣嘅啦。你睇下，唔係嗰啲劣質樽嚟嘅。我覺得咬碎佢好食啲喎。唔好食嘅，你吞落去就得噶啦。我哋呢個鈣。我始終咬碎，我覺得咬碎佢好好食嘅。我都唔知你點食嘅，吞。直播間嘅朋友真係咬碎係唔好食嘅，佢有維 D，有軟骨素。仲有咧，咬碎佢係酸酸甜甜，有鈣，佢可以補充我哋嘅骨密度噶。我哋幾多歲開始食？生完細佬哥你一定要食，因為而家啲人咧，佢35歲佢都好後生嘅，40歲都好後生嘅，50歲都好後生嘅，開開心心。你後唔後生？我50幾歲，我你唔好睇你後生，你唔好睇你後生，你覺得你冇事。當你每10年嘅時候，你會發現咧，點解我同之前嘅5年咁大分別嘅時候，你再去補，你就要補更多啦。我哋喺我哋未有呢啲症狀嘅時候，我哋開始保住緊佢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唔會發現有咁樣嘅問題。阿梁仔講得啱，5年唔一樣噶。 5年一小變，10年一大變，係咪？定係3年一小變，5年一小變，3年一大變。女人都係咁樣斷崖式衰老啦，特別係我哋啲女人唔注重保養，我哋條腰唔好嘅時候，我哋啲骨骼唔好嘅時候，我哋點去爬山？我之前係點樣咧？係點食咧？我之前2個手嗰上邊，我係去白大褂度話我即係我成日之前就話我有積液要抽，但我去某一個醫院睇咧，又大白咧又話唔使。佢就嗌我貼藥簿同埋食藥，咁後尾咧，你哋買呢個氨糖軟骨素之後，我食咗大概係1個星期度，跟住就冇痛啦。我哋喺藥材鋪都有噶啦呢個。我之前係冇太留意噶，
後邊我見你成日講咁，跟住我拍單翻嚟試下。呢個咧佢好多人食開噶啦，我哋呢個，我點解咁有信心咧？因為個老細佢自己都寫書，佢自己都係一個即係點講咧？佢出過書嘅，而且咧佢係藥科大學出身嘅，搞研究嘅。第二咧，佢同好多嘅大學咧都有都要參與研究嘅項目。仲有咧，佢呢個係保健食品。仲有咧，呢間廠30年啦，你有冇見到我賣保健品？嗱，人哋買保健品佢唔行去睇間廠嘅係咪？但係我已經帶你哋睇過間廠好多次啦。間廠係點樣？喺農夫山泉附近。間廠嘅環境點樣？然之後咧，佢哋係膠囊嘅嗰個博士工作站，而且佢所有嘅嗰個進口原料咧都有單有據。